好啦，接住講一個常用啲嘅 e-learning tools 咁呢個 Kahoot for all subject 嘅，咁都我相信大部分老師都可能用過噶啦。咁我都點解都睇睇呢？咁佢有佢嘅優點喺度嘅，咁當然有佢嘅缺點啦。好啦，咁我事不宜遲啦，咁望一望先。咁呢個簡單嘅 guideline 嘅，咁佢第一樣嘢呢，咁你未 log in 之前你要 sign in 啦。咁咁就可以睇到啦。咁我哋輸入個 Gmail account 咧就 log in 到啦。好，咁樣都接住啦。我哋就望一望佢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個情況呢，就首先呢，你就喺嗰度打咗個 keyword 啦，喺個網頁度打咗 keyword Kahoot 嘅字呢，咁佢出咗兩個網址啊。其實兩個網址都係 Kahoot 嘅。上邊嗰個呢就係你就係 Play Kahoot。咁 Play Kahoot 呢，當然你可以用電腦玩又得，用手機玩又得 ，iPad 都得啦。咁樣最緊輸入一個嘅叫 Game Pin 好，接住呢，跟住呢，如果你想自己操作呢，就喺下方啦，Kahoot.com 嗰個。咁 Kahoot.com 我撳咗落去噶啦。咁你一輸入呢，首先你要 log in 先啦。咁就係頭先嗰句啦。如果未 log in 要 sign in 啦。咁我自己log in 咗佢啦。咁我就製作咗個活動咁呢度我哋見到個名噶啦 ，Kahoot Revision Fun。好，咁呢個就俾嚟緊嘅中二同學呢帶下溫書嘅。咁個內容呢就會咁嘅。咁首先我用Word 啦，咁我打咗先嘅。咁個好處就係咁嘅，就算佢冇手機手呢，咁都有個 hard copy，咁可以翻屋企溫下書啦。咁內容就咁啦。咁我都唔詳細睇啦。好，咁我哋睇下點操作啦。咁首先個操作好簡單嘅。咁你製作完之後呢，咁佢會有個檔案啦。個檔案呢，咁我模擬咁撳入去啦。好，咁等等先啦。好，咁我就基本上呢，就係呢個copy 咗，咁paste 上去，咁全部都係咁嘅模式啦。咁佢個好處呢，咁我都粗略咁睇啦。咁你打上去啦，咁你啲時間可以有改動答案咁樣你中意用 True or False 又得咁啲題目。咁你見到後邊嗰啲呢，就係基本上係個 multiple choice 嚟嘅好啦，咁如果你話想改動即係製作嘅時候呢，其實你可以呢度啦，加翻 edit。好，咁edit 啦，咁樣你不論你想 edit 個時間啦，咁你個 True or False，我覺得30秒差唔多啦。咁30秒啦，咁因應學生能力，咁你可以揀唔同嘅 time limit 啦。好，跟手呢，例如你係個 multiple choice 咁樣就長啲啦，咁可能。例如我俾1分鐘啦，60秒啦，俾佢諗啦。我模擬條題目要 edit 啦，第7條好，咁呢度呢，見到你題目就打喺度嘅。咁其實佢Kahoot 呢，我自己覺得嗰個操作呢係簡單嘅。不過呢，佢有個好大嘅 limitation，我都唔係好中意嘅。咁你見到佢嗰個呢，就限制你嘅字數嘅。例如我係咁打啲字落去，咁我喺個題目度作，咁我打字落去。咁你發現啲 character 越嚟越多啦，咁當然你見我係咁撳個 P 字，咁其實呢個叫做負啦，即係話俾我啲字係點多出預期啦。咁所以有時你限制嗰個題目嗰個可行性嘅。咁但係如果你站在玩嘅角度呢，咁條題目太長，咁其實學生即刻睇比賽呢，咁有佢嘅困難喺度啦。咁調翻轉頭呢，你想將啲相 upload 上去呢，就喺呢一邊咁答案kick 揀都係咁樣好，咁當然我唔嘈啦，呢條題目係嘛？咁我嚟出翻去啦。好，咁如果你話有冇相呢？咁我有嘅。例如呢個啦，咁我自己呢條題目我有相嘅，咁我可以撳入去俾大家望一望啊。咁喺個位置咁你可以有啲叫做修改尺寸咁都喺度可以跟進翻嘅。好啦，咁我哋出翻去先。咁基本上呢，同工你自己撳下呢，做個操作都唔困難嘅。好，咁我呢度啦，咁我模擬啦，咁我哋就 Play 啦好，咁我撳個 Play 字落去，咁當然呢個係先生控制噶啦，或者係睇住啦。咁樣再望呢，咁我可以分 team 同埋 player 啦。咁我當係 classes 嗰款啦，係嘛？咁我哋撳入去啦，撳入去咁佢問你準備咗未啦？咁等等嘅嘢啦，咁樣，咁佢有個曲俾你嘅，例如呢個係432、447。
咁同步呢，你又聽到啲聲音嘅。咁呢個就係 Kahoot 我覺得最好嘅優點啊！佢有俾個配樂，咁令到啲學生玩起嚟呢，嗰個趣味性大好多啊！因為我發現好多 e-learning 嘅軟件呢，其實冇配樂喺度嘅。咁我懶啲啊，咁我就 can place 攞咗個嘢，咁我就開翻喺 Play Kahoot 嗰度位置，咁paste 落去，咁 enter， 咁入去啦。咁大家全程我聽到啲音樂呢，都係Kahoot個網頁裏邊自動 jam 出嚟嘅。咁你作個名啦，咁又係好嘅。咁學生自己作自己名，咁都十分之 interest 噶啦。咁樣，咁我英文名就係李 Sir 啦，咁用翻李 Sir 英文名。好，咁樣就撳咗去。咁你全程都見到個 pin number 喺度jam 出嚟嘅。咁樣嗱，咁呢個位置就係咁啦。咁